歡迎收聽線上兒童廣播節目《懶瞓豬講故事》。今日要講嘅係書咁難賣出，點解仲要出書呢？主持人笨笨豬，嘉賓阿粒。係神探笨笨豬，大家唔好覺得奇怪。今日係我笨笨豬嚟訪問一個大家好熟悉嘅人，阿粒。阿粒，你可唔可以講俾新認識嘅人知道你係咩人啊？大家好，我係阿粒啊，我係做懶瞓豬講故事嘅人。係啦，我就係介紹咁多啦。咁相信大家對阿粒都唔會太陌生啦，因為懶瞓豬講故事嘅作者旁白、創辦同營運都係阿粒去做嘅。咁阿粒啊，我知道你最近出咗一本兒童圖書，叫做《我是一塊肥皂》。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本書講咩㗎？呢一本書就係講有一嚿番梘，唔知大家有冇用過番梘啊？而家好似好少人用番梘啊。咁啊，講一嚿番梘，佢一開始呢就好靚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慢慢用下呢，佢就開始形狀有啲唔一樣啦。咁跟住就發生咗一件事，咁咪令到佢覺得啲人唔係好中意自己。咁個結局係點呢？咁你睇下嗰本書你就知啦。咁記住大家要密切留意呢本書啦。以我所知啦，書咁難賣出，咁點解你會仲想出呢本書嘅呢？因為之前呢一直都收到好多唔同嘅 Facebook 嘅 inbox， 咁啊知道有啲小朋友呢就成日都好想懶瞓豬你講咁多個故仔，不如你出本書啦咁樣。咁但係呢，我自己一直都冇話諗住出書嘅，直至睇到好多新聞啦。咁於是乎我睇完之後呢，有一啲諗法，咁啊好想同大家分享。咁而我覺得出成一本書呢，我覺得係最適合嘅一個方法，俾小朋友知道其實你自己無論發生咩事呢，你都係有嗰個價值喺度噶，係唔會變嘅。各位小朋友，你聽得明啊？咁阿粒啊，你喺出書嘅過程中咧，遇到咩困難啊？我覺得呢本書最大嘅困難係呢，其實呢個古仔呢，我2年前呢已經係寫好咗噶，即係除咗呢本書個作者係我啦，咁我仲要揾咗一個插畫家嘅。咁呢個插畫家呢，佢係住喺外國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同佢咧其實有一個時差噶，咁所以每次咧我哋開會咧都有一個，即係一係佢就好夜，一係就我就好早。咁另外一個困難就係因為始終咧呢本書係我自費出嘅，咁所以入邊一啲製作嘅經費啊或者咩咧都係我出啦，或者係仲有係會員佢哋每個月咧都有訂閱我哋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哋都有份咧去津貼出呢本書嘅。我諗咗第三個我哋冇乜點樣宣傳呢個都係一個困難，即係你出一本書，咁你都想有人認識或者想有人買先至有嗰個價值喺度噶嘛。但係呢，我覺得呢賣書呢，我係完全唔識點樣去銷售呢本書出去咯。哇！就咁聽你講，成件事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喎。咁呢本書大家可以點樣買到呢？呢本書呢，依家係可以啦，喺懶瞓豬講故事官網去落單嘅。咁依家呢係一個預售嘅階段，係咯，就係上網買就得噶啦。我哋仲呢係包本地郵寄嘅。咁如果係你係外國嘅小朋友啦，又想睇呢本書嘅話呢，爹哋媽咪可以填嗰個表格嘅時候呢，寫你係外國呢，人聯絡你噶啦。咁呢本書你有冇咩特別嘅地方值得提下？有聲故事書啦，好似我哋平時節目入邊一啲故仔咁嘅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叫朗讀書。咁朗讀書呢，其實我當初諗呢一個做法嘅時候，因為知道呢有好多即係小聽眾啦，
佢其實嘅年紀好細嘅咋，可能2-3歲啊咁樣，但係已經學緊一啲認字啊，或者係讀字啊咁樣。咁所以咧呢個朗讀書咧，咁就適合佢哋啦，會有一把聲去教佢一邊睇呢本書嘅時候咧，一邊咧係點樣讀呢啲字啊咁樣。呢個功能都幾方便一啲小朋友去收聽同埋睇呢本書喎。咁你有冇話期望呢啲小聽眾睇完呢本書之後有咩收穫呢？自己覺得就係睇完之後，可能小朋友有自己睇呢本書嘅角度，可能有啲小朋友睇完之後覺得係講環保嘅。咁有啲大朋友睇完之後，佢可能會聯繫到自己一啲細個嘅經歷啦。咁阿粒啊，我一直都想知道呢，點解你要創辦呢個爛瞓豬講故事啊？你背後其實係咪有一個好偉大嘅目標㗎？其實我冇一個好偉大嘅目標㗎，只係我諗住如果大家咧想知道答案嘅話咧，而你哋12月21號又得閒嘅話，其實係可以嚟我哋爛瞓豬講故事5歲慶祝派對 K， 我是一塊肥皂新書發佈會㗎。真係㗎？可以點樣報名呢個活動啊？可以去爛瞓豬講故事嘅 Facebook 報名出席就得㗎啦。咁依家人數咧都就嚟滿㗎啦，咁所以咧想嚟嘅小朋友咧，你哋快啲去報名啦，或者喺 Facebook 度 inbox 我哋啦。哇，爛瞓豬，咁你嚟唔嚟啊？好多小朋友咧，其實都好想知道你係邊個啊！如果12月21號冇探員揾我查案，我就諗下出席啦。你最後有冇咩想同小朋友講啊？歡迎大家買我是一塊肥皂，期待可以親身同大家見面，嚟個網友大會面啊！